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athy。咁今集都想同大家講講啦。如果要知道一個人嘅運勢同埋佢嘅因果，咁我哋去睇嗰個人嘅面相啦，咁就知道佢嘅命運會係點啦。咁如果從呢個命理角度嚟睇啦，我哋嘅面部啦被稱為五相，咁五官嘅輪廓有氣息、神韻，其實都能夠啦透露一個人嘅運勢同埋佢嘅個性。咁呢句說話啦，仿佛就喺度講啦，其實我哋要改變命運。咁我哋首先啦，要清理我哋內心嘅負面能量。其實咧，有時我哋都會試過啦。即使嗰個人咧唔需要講任何嘢嘅，我哋從佢嘅眼神啦、語氣、笑容就知道佢裏面藏住嘅故事。所以我哋嘅相貌其實就係我哋心靈嘅鏡面。當一個人咧內心充滿善念啦、正向啦、積極、樂觀、開朗啦，咁佢嘅眼神一定係好柔和嘅。咁嘴角啦，時刻都係向上嘅。佢哋內在嘅狀態啦，就塑造咗外在嘅神韻。咁呢一啲氣場啦，都會為佢帶嚟好運噶。咁古人都成日講啦，行善積德啦，就會積累一啲叫做陰德文啦。咁反之亦然啦。咁如果當一個人啦，佢心中啦時刻都係好負面嘅，充滿住仇恨、妒忌、貪婪啦，佢唔止係精神被扭曲啦，久而久之啦，佢都會反映喺個面上高噶。咁佢喺眼嘅下部啦會發黑啦、下陷啦，甚至出現一啲叫做圓針紋啦。所以我哋要知道啦，並唔係命運去主宰我哋，而係我哋每一個起心動念嘅選擇啦，就塑造緊我哋嘅命運。我哋每一日嘅念頭啦，其實都喺度建構緊一種氣場。咁我哋長期積累嘅情緒啦，就決定我哋嘅生命嘅流向啦。所以改變命運唔係去算命啦，而係內觀我哋嘅心究竟藏住啲乜嘢。所以啦，一個人行善積德到一個程度啦，佢嘅命運啦都一定會越嚟越好啦，而佢嘅面相啦都會隨之而改變㗎。咁呢一種改變啦，連術數啦都冇辦法預測得到嘅。正所謂啦，相由心生。如果我哋要改變我哋嘅外貌啦，咁唔係靠整容，而係靠我哋嘅心。與其去算命改運，倒不如好好去行善積德。正所謂境隨心轉。咁當我哋積累到一個程度啦，我哋嘅命運啦，同埋我哋嘅面相啦，都必定會越嚟越轉好㗎。好，咁今集嘅內容都分享到嚟呢度啦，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